版型咁。喂，你知唔知型咧喺入邊滲出嚟？都 OK 嘅，我會唔帶。型喺入邊滲出嚟 ，OK， 唔係靠呢啲嘢。我做3聲開始㗎啦，1、2、3。我想訪問下你咧，你想訪問我咩？你今日寫飯未？我訪問你，你訪問我。我訪問你，你訪問我先。好啦，嚟啦。咁係啊，當傾偈對，即係好似我咁傾偈啊，係㗎啦。咁咧，你作為少數族裔咧，你哋 Excuse me，呢個唔係英文，呢個係中文。中文呢個係中唔係英文咪即係中文咯。嚇，唔係英文就係中文嘅，就係咁印度話啊、尼泊爾話啊、台山話。而家係講文賺唔到佢哋咯。OK，英文、中文，我哋成咗學成少少。咁你哋作為少數族裔咧，開始會即係拍戲嘅點解？可以問媽媽。你知啦，我好多嘢講啦，講上下集啦。咁作為少數族裔，做咩要拍戲？因為我哋好中意拍戲。咁我哋覺得可以喺現實當中做唔到嘅嘢，我哋做到咧，係好開心。我好中意拍戲嘅咧。我覺得拍戲係唯一一樣我哋可以俾好短時間俾帶到信息俾好多人嘅空間咯，即係咯，拍戲唯一而家暫時係唯一我哋可以做到嘅，所以我哋好中意。如果係咯，同埋由細至大，我哋都係本身都好中意睇戲，即係實際講已經係戲迷。我哋有分即係大奶啦，係啊，真係㗎，真係㗎，我哋真係講真係張床咧，我哋係幾張床都係咧用啲紙皮箱裝晒帶，因為我哋鋪床啊，喺上面鋪床。因為我老豆咧，佢仲黐過我哋，好中意睇，佢係超級戲痴。佢成日咧係會解釋埋俾我哋聽埋呢個點樣，呢個點樣，呢個點樣。一套戲會睇10幾次啦，都由頭睇落尾啦，跟住由尾又睇翻上個頭度，都睇下會有幾嘢咁點樣由尾睇翻上頭咧？呢樣嘢我真係唔知啦。佢知我哋阿爸佢知嘅。由尾去睇翻上個頭咧，而家呢樣嘢咧真係幾犀利嘅。係如果你識咁睇嘅話咧，你就係專家啦，係嘛？咁我同你都唔會係。咁而我覺得我哋拍嘢咧好多時候，我會覺得好過癮嘅就係我哋好努力去做嗰一樣嘢，好俾心機去做嗰一樣嘢，而到最後咧出咗嚟咧，我哋會喺度睇OK 喎呢一個。但係我哋每一次咧，就算咧好滿意嗰晚好滿意，我哋拍嗰一場戲，我哋到睇翻咧，我哋都係唔滿意。呢樣係真係呢樣真嘅。我哋到最後睇，但係咧，譬如我哋拍咧，我會覺得佢 OK 喎，幾好喎。跟住佢又會話：喂 OK 喎，你都幾好。但係我話唔係。咁跟住佢話唔係喎。係啊，即係我哋大家都會咧覺得自己拍嘅嘢咧係唔 OK。咁因為呢樣嘢咧係講緊個進步有要求。係。咁我哋每一次拍完，我哋都會諗點樣可以再做好啲。咁但係其實呢樣嘢，我覺得冇鬼用嘅嘛，即係你如果拍完嘅嗰個，佢冇得再重拍㗎嘛。但係呢個心態係好嘅，唔係淨係講緊拍電影，講你做每一樣嘢，其實有呢個心態咧係好。我哋冇揾一啲嘢去框住自己做一個限制，即係我哋每做一件事都唔會話有樣嘢，嗰樣嘢係一個目的啊又好啊，或者一啲陰謀又好咧，即係我哋冇一樣嘢係拍住咗我哋要做嘅嘢，所以我哋做嘅嘢係冇嘢拍住嘅，所以我哋想做嘅就做最好。但係當我哋盡力做到最好嘅時候咧，跟住到自己睇翻咧，又覺得未夠好，其實可以做好啲嘅，即係就係咁樣死個心咯，即係咁樣抱住呢個心去做。呢個基本上我哋不嬲都係咁，我哋冇話係夾咁樣，而係我哋大家都會覺得，即係可以再好啲。即係有幾個例子係直頭好
代表到咧，就有時我有戲，我有場戲要拍，根本就冇佢份㗎啦，人套戲都冇佢份嘅，但係佢都會走嚟，佢走嚟唔係想識人啊，揾地方入位拍啊，佢嚟係喺個電視熒幕前邊幫我去睇，我做根本唔會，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即係我覺得開翻幾多兄弟會做到啊！我哋兩個咧好好笑㗎，呢樣係真嘅。每一次譬如我一個人拍緊嘅時候咧，佢咧就會喺度睇，跟住睇完咁因為試啊嘛，咁即係好多時候我哋拍嘢都係試，咁跟住佢會走過嚟，爭啲應該咁樣，或者即係咁譬如佢拍嘅時候咧。我咧就會喺度睇，咁我咧就即係個電視喺呢度，咁我喺度睇呢一部電視，睇個 mon，然之後咧我咧就會同佢講，叫佢少少企過少少，因為佢係唔會知，佢唔會知嗰個鏡頭有幾闊㗎。同埋咧，有時你 close up 咧，你爭少少條爭好。係啊，即係其實打個譬如就係基本上一個鏡頭最主要唔係交代人。係交代你側邊兩個人嘅，咁但係咧會擸到你少少，咁如果擸到你嗰半邊面，咁做乜嘢啫？你一係就出晒去，一係就入多少少啦，啱唔啱先？或者1/4咁而我就會，咁跟住咧佢咧就會好自然咁咯。我又會好俾人發現到，因為當時係撈緊機拍緊噶嘛，咁跟住咧佢咧就會好自然咁咯。就好多時都會有一個，或者就會企側少少嘅頭即係其實呢一樣嘢我哋其實呢樣嘢係俾人哋好少少，就係起碼有一個人去同佢溝通咯。即係係咯，肯做嗰件事好。其實講真，即係如果我哋嘅 poster 又唔係做咩大角色啊，又唔係做咩主角啊，即係其實就都唔使去咁樣執自己啲戲，但係我哋到時要過到自己嘅關，即係要做到自己嘅要求啦，即係咁。我又好信佢嘅，即係我就好信佢，即係我識，就算你話啊，你都識做戲㗎啦，你使鬼人哋執咧，其實你做同人哋睇兩回事。有時我覺得我自己做得好好就係當喺站喺第二個人咧。嘅角度去睇嗰件事嘅時候咧，又係另一種睇法。佢覺得呢啲可能你做得幾好多，但係你都係爭幾個少少嘅啫，或者係啦，即係或者個尾度爭少少咁樣，即係佢就會幫我執咯，即係話 OK 頭先，但係如果咁樣就邊難靚啲啦，即係我好信佢，即係所以佢有時佢拍我幫到嘅，我都會喺現場度即係幫佢睇下 mon 啊，即係話你只係邊個要走，因為呢樣嘢係好重要。同埋我哋咧好多時候，即係其實我哋成日讚緊自己嘅嘢，我哋覺得我哋先天唔夠，即係先天我哋唔係一出世識做嘅。我哋冇受過正統嘅訓練，咁變咗我哋咧好多時候未到我哋都會周圍框啊！我哋框咧，即係喺度睇人哋點做咯，咁會睇人哋啲表情啊，得閒同下啲演員傾偈，喂，究竟你點樣做啊？哇！呢個好正，成日哇！你呢度好正，即係我哋都係睇戲之人啊嘛，即係好多即係我都睇過啦，我哋嗰個作品我睇過，呢個作品傾下，你嗰個作品咧，點解咁樣有啲唔明，我哋都會係咯揾啲演員。咁譬如你哋即係拍咗咁多年戲啦，你哋會唔會話因為自己嘅身份而啲咩即係可以係得意有趣嘅，或者係其實都唔一定要講歧視，即係有趣少少。其實我覺得我哋即係我啦，我好多時候咧都好笑嘅就係有陣時咧，因為我行街咧，咁基本上行咧，我哋未拍嘢之前咧，我哋唔會望人哋隻，即係唔會太咁望人哋隻。即係留意你有冇留意你嗰啲？咁咧，我哋好多時咧行咧，其實咧見到人哋咧喺度望緊嘅時候咧，你係會睇到佢究竟望緊你嘅時候咧，係望緊依條友點啊，定係呢條幾熟口面？
咁當咁樣覺得呢個幾爽面嘅時候咧，係好開心，因為真係有人去睇過你去做，唔好你做得好唔好先，總言之，即係話俾我聽，我喺電視機演出或者喺熒光幕演出嘅時候咧，就會有人睇到。所以開心㗎，我嘅開心經歷就係、我又係咁樣啦，即係有啲人咧見到啊你好熟啊，好面啊，跟住我就話我哋係小學同學啊，好玩啦，講笑咧，中學同學啊，即係我會同佢繼續玩落，即係我覺得我覺得好開心嘅，即係其實其實我喺我嗰度就知肯定知啦，喺電視度見過㗎啦，但係覺得呢個好熟。口面喺邊度見或者邊度識，有啲人成日都話啊邊度識過你咁樣，跟住我就話其實我哋係幼稚園同學嚟嘅，跟住我唔係啊，好玩啊，小學同學你記得咗我坐你後邊嘅，即係嗰啲咧，即係我繼續玩落去，我覺得好開心，同埋仲有個經歷都兩個經歷都好開心，唔好意思啊。有請節目主持人小麗煮咩飯？咁咧我有一次咧，我又會咧好開心一樣嘢咧，就係係啦，頭先咧講起咧譬如啲南亞裔嗰啲咧，佢跟住咧一見到咧，佢就話：哇！我認得你咁啊！咁跟住咧，我心諗唔係嘛，你哋都有睇到，即係所以呢樣嘢咧係幾開心嘅，就係好多唔同仲有我去過一次沙巴。真係正，呢一個係我覺得正過香港好多倍。原來沙巴都好多人識我。沙巴實啊！因為咧佢哋咧好中意睇電視，好中意睇香港電影。咁跟住我哋去嗰一日，我去嗰一日咧，啱先播完 PTU。咁跟住咧我去嘅時候咧。其實沙巴唔係好大，即係嗰條街唔係好大。我去幾檔嘢咧，啲人都認得。然之後最開心係咩咧？即係啱一出機場，跟住導遊接我哋嘅時候咧，導遊喺架車度咁話：我認得你啦咁啊！咁跟住咧，係到而家都仲有 keep 住聯絡嘅。佢嚟香港咧，我咧就會呢度都有，即係同佢。帶佢去玩啊，帶佢去食嘢啊咁啊。咁跟住我去沙巴去揼骨嘅時候咧，個老細咧同我哋講：得，嗱你哋揼完咧，我俾個 discount 你哋。咁但係一樣嘢話，你可唔可以同我影相？開心到咧，我從來未試過。仲有我都係咁樣啦。咁你講過，咁我冇離開過香港啊，我又未試過。原來我哋嗰位原來去到沙巴我就試過一次去我哋好撐香港品牌啊，香港嘢做嘅嘢，我哋真係個心好啦。咁啊明㗎啦。即係跟住咧，就我走咗去嗰個其中一個香港品牌，喺觀塘度。觀塘嗰時開咗好多即係自己香港人自己搞嘅嘢。咁跟住咧，嗰種衫褲咧好特別嘅，好靚嘅，係佢自己設計。咁佢都同我講，佢話我認得你啊，你拍咩戲嗰個？係啊。跟住話你咁好嘅嚟走嚟我呢個品牌賣衫嘅，呢個品都係我自己出嘅。我話係啊，我都好少，其實我都好少買衫賣嘅。通常我都有個女朋友喺身邊係幫我執靚我，即係同埋拍戲啦，即係有形象設計啦。咁跟住佢同我話：咁我好少講價嗰啲嘢嘅買衫。佢話我俾個折頭你啦，你都好低喎，即係近半折嘅啦，講真。但係你有冇要求我有冇要求嘅喎咁樣？我話咩咧？你可唔可以着住我啲衫影相 po 喺 Facebook 啊？我話 OK 冇問題，我應承你，因為我都成日影相掟喺 Facebook 噶啦，我都唔理着咩衫，我 OK 我會攞啲成嘢做。佢話咁你次次嚟我都會俾半價，我都係幫你一次，我又唔會食住呢個水覺得即係我都唔係貪呢啲嗰啲人。咁可能人哋真係想你用多啲。我知，但係我話俾你知，我唔去嘅意思係我。咁你咁樣想貪。
你咁樣人哋會唔開心咯。唔係，我都好想去，我唔想俾人咁感覺我係貪。咁但係你唔去嘅話，人哋會好失望咯。我會去，但我唔記得咗係邊度。咁即係你冇心當在啦，同埋好開心。我記得係邊棟樓，但係唔記得邊層。佢係嗰啲大廈咧，入邊有好多層，好多即係冇心當在咯。我係真係行下翻咗去嗰間度㗎嘛。成日都係咁。我唔係睇住個地圖去揾個街㗎嘛。咁馬幾點冇嘅咩？巴基斯坦，我唔記得咗啊！仲有咩啊？仲有咧？係啊，我哋兩個邊個靚仔先？你嗰係問同事，整個投票。我諗住飯店咪靚仔啲咯。嗱，我講下點樣學中文咧？你用咩方法同佢哋學中文？同人傾多啲偈咯。我就識一啲南亞裔，佢話揾個香港女朋友就好快我女朋友都好好。幾個方法都幾好嘅，但係就淨係學中文好啦，冇其他。咁跟住轉中文，跟住而家轉中文咯。即係其實跟住我生咗個女，所有南亞裔男士揾香港女朋友做女朋友都係想學中文嘅啫，冇其他。唔會咯，一定係有真愛先得咯。有真愛，所以就產生嗰個冇錯咁咯，有真愛，跟住點啊？跟住結婚跟住點啊？跟住生女咯。好似科學好嘅呢兩個。科學 I C。節目，我有個好好建議，其實學中文呢單嘢係聽歌學中文就係即係不得了，即係聽歌啊最好嘅，即係有人讀俾你聽啦，有啲字啊唱 K 咁樣咧，即係有啲字可以跟住一齊讀，識唱嘅咪識讀嘅一齊讀咁樣咧，即係識唱嘅就一齊唱，咪識讀嘅一齊讀咁樣。識唱但以前冇唱 K 就我就即係啲帶啊或者啲碟都會跟埋啲歌詞㗎嘛，啲放大鏡睇啲歌詞咁啊就咁樣我聽住佢讀，一路認啲歌詞啦。咁其實呢個中文咧學嚟咧，其實都唔係好有意思。即係大家同大家講，你學嚟都係因為佢歌詞所有嘢都係書面上嘅嘢㗎嘛，即係你學得多都係好似幫助到你寫信啊，幫助到你讀信啊，就幫助唔到你溝通講嘢。但係我發現有啲歌咧又幫助到你學到你傾偈啊講嘢，有啲就好似軟硬英詩嗰啲啊，或者皇后大道東上維護皇宮咁呢啲歌詞咧，維護皇宮上皇后大道中咁樣即係呢啲歌咧就近翻啲而家嘅社會啊，或者而家我覺得應該係嘢啊，我覺得而家嘅社會應該係煎放新鮮。上邊噔噔噔噔變幻如鮮永下，識得啦，打個 spotlight 呢個係家變，我睇呢個係家變。我覺得而家呢個香港呢首歌好貼切。我開始律師頭髮有啲咩入我嘅？係啦。